喂，你知唔知掌中寶係雞嘅邊一個位啊？掌心嗰粒肉啊嘛。有人話掌心嗰粒肉，有人就話膝頭哥嚿骨。咁究竟係咩嘢咧？評論區有冇人話俾我知啊？今日我哋整孜然掌中寶，跟我過嚟啊！一袋入邊有4包咁樣嘅，即係半斤一包，67蚊喺度爛啦。為咗佢更好入味咧，我哋先索一索啲水佢先，洗完之後索水嚇。索乾水啦，放返落個兜度醃味。我哋先調個味先，俾少少鹽啊，生抽2羹，米酒去一去腥。飲死晒啲好朋友。呢個九江嚟嘅啫。九江你嗰句咩啊？你嗰句經典名言嗰日。九江係咩啊？咩九江雙蒸嘅？你嗰日話有咩？係有啊，唔知你講乜嘅？咪遠航九江雙蒸咯，少少糖啦，切少少蔥同埋切嚿薑，又係去一去腥嘅，刨皮又得，唔刨皮又得啦嚇，一陣間要挑翻出嚟嘅。放落去之前揸出味。俾少少蠔油，就係咁樣醃20分鐘。我哋揾啲薑、蒜蓉同埋辣椒切碎佢，備住喺度先。蒜頭又係切碎，辣椒去囊又係切細粒，三樣嘢擺埋一齊得啦。醃完啦，就將呢啲薑葱掉咗佢，先俾啲麵粉，3羹麵粉，1羹嘅生粉，麵粉係低筋粉嚟嘅。滿1羹，跟住俾一隻全蛋，攪勻佢，做個漿咯。嗱，個油溫去到放隻羹落去，有咁嘅溫度啦，就可以擰中火，將啲掌中寶放落去。掌中寶放落去嘅時候咧，就喺旁邊放，逐粒放，就唔好一堆啦。如果唔係會黐埋一齊嘅。第一次先炸定型先，跟住撈起身，一陣間要復炸嘅。升高油溫，再復炸一次，咁佢就會襟脆好多啦。期間就唔好擰細火咯，一路保持住個油溫。好，夠顏色啦，倒出嚟。留返少少底油，我哋將呢啲辣椒、薑、蒜放落去。先兜一兜香佢，將炸好嘅掌中寶放落去，孜然粉放落去，鍾意食多啲就揼多啲啦。哇，正到爆啦！但係放咗粉之後咧，記得要快啲起鑊喎，拋勻佢就 OK 啦。好，
咁咪好似椒鹽掌中寶咁。係啊，因為我冇錢買椒鹽啊嘛，所以咪做孜然咯。咁啊，叫你啲粉絲眾籌一下咯。點下小心心啊，嗰啲咩強烈推薦啊、小花花嗰啲得唔得？得，幫下手啦。我幫你點一點啊。多謝你。最後尾滲翻啲芝麻落去，我幫大家試下味啊！哇，正到爆啦！同孜然味好夾嘅。就嚟歐洲杯啦，記得學識呢個菜，翻去一路食住，一路睇波。好啦，下次視頻見，拜拜。